使唔使夠啊？通常我呢啲人有啲係0.5咯，有啲係1倍啦，有啲係。0.5最好。我0.5㗎，我1倍嘅得多。喂，59啦，stand by啊！好，好啊，大家。你做咩啊？你坐低，你坐低啊！你坐低啊，坐低。唔該啊。佢覺得佢好細聲嘅，佢 OK 嘅，佢 OK 嘅。記住唔好嘈，我想錄呢個。大家問題乜大？1年1次啊嘛。嚟嘅深度答到啊嘛，我走啦。我之前聽到啊，聽到冇你答到，我點答啊？哦，走啦。哦，走咯！喂，3個一齊開啊！咩料啊？喂，今年好似靜咗啲喎，好過上年喎。今日4月份，呢個第4日餐。最初都走晒。唔係啊，個廣播扭到出去先有㗎。係㗎，我記得㗎，嗰個位先有報站㗎，呢度冇㗎。呢度冇㗎晒。不過佢咁正啊！唔係叫咩？之前有部 H3定 H4 依度入嚟啊？佢轉咗入嚟。
誒
知識氣歌攞嚟做啊！咁啊，跟住嗰條線過去，跟住收冇都話你揼 break 跟住打翻呢個左燈過去先。係咯，冇睇。大家冚包又係95喎。冇啊！讓我哋先喎，到時。呢度嘛，呢個矮矮地嘅呢度，呢個位啊，今朝我部73都係咁噶，隔離有部綠仔705啊嘛，都未揀過咯要，唔通停喺度打鬥室，打鬥室就一彈噶咯，赤柱就彈咯，你想赤柱睇 OK 冇問題啊，走唔到啫嘛個個。你話啱啊！你話嗰啲咩黑蘭道嗰啲位，再前多少少位順徑嗰度炒，冇乜所謂啫。仲一條路駁翻落去啊嘛！你依個位炒冇路走喎，一係兜大圈咯。兜到黃泥涌嗰邊咯。唔係兜到大行嗰邊，屈翻落去咯，兜大圈咯。咁咪仲屙嘅喎！我3個鐘都唔知到未。飆晒，哇！佔咗6個。6.19分。你唔代表落雨嘅。
Hả?